大膽狗賊，你夠膽喺度逞強13叔，咪同你癲啦，睇住隻腳好喎。關我咩事？大膽犯人，你可知道？我咩都唔知道。你可明白？我咩都唔知道啊！混帳人嚟大笑啊！呢啲咪芝麻綠豆官想打我？你知唔知我係水師提督常坤常大人個仔啊？水師提督好大嘅咩？但係你廿級到啦。常兄有一份啊，常兄。唔得，我係一個好官嚟嘅。喂，呢個章，天子犯法，與借民同罪。庶民，跟住點啊？暫時將佢收監，嚴明屍首再剁佢。先將佢收監，嚴明屍首之後立即剁佢。就將我定罪，我未驚過啊！仲咁多嘢講咩？係啊，你掟錯咗人啦！大人，今唔關我事啦。嗱，佢都識話啦，死者係死於武功高手重手之下噶。我哋常公子根本唔識武功嘅，佢唔識武功，嗰晚捉得佢咁辛苦，係我天生大力啫。係咩？人嚟，大刑之後。係。唔反抗就夾到你仆街，但係一反抗就證明你識武功啦，係咪？地公公道，契爺，你要好好地做人啊！若然作奸犯科咧，連契爺都唔用得你噶。呢件就係老佛爺賜俾你嘅黃馬褂啦。嗱，你着咗上身之後咧，除咗皇上，邊個都唔打得你。大人，既然係咁，我冇法子啦，唯有玩一鋪滴血認親。係啊，怕咩？哦，溝得埋嘅你就係兇手，分明係先強姦後殺人，冇得抵賴啦啩？忍係虎頭鍘之後。契爺，個仔唔係我噶，絕對唔係我噶，契爺。如果你唔係奸夫兩條，點會溝得埋？你冇得解釋嘅。一定唔係我噶，嗰晚睇完佢之後，第日就話有咗，邊會咁快啊？哦，你呢個畜生啊！你夠膽呃我啊！真相大白啦！我唔理你噶啦！